咁其實就6隻已經畢咗業㗎啦，剩翻最細隻豬仔。大家知唔知咩叫畢咗業啊？食㗎，狗肉都食㗎啦。係啊，我哋呢啲我真係唔識啊，因為佢嗰日咧，佢同我講話，你有隻領養隻畢咗業，我仲真係以為咧已經要行畢業禮嘅咁樣。咁多位朋友你哋好啊，咁咧又係我啦，我係 Becky 啦，咁係 Star House 嘅創辦人之一啦，咁同埋咧亦都係 New Skin 嘅環宇領袖同埋創業名人1啦。今日咧又係我哋女性傑出女性系列咧又訪問一位咧我身邊咧一位我好欣賞嘅朋友啦。咁咧就嗱，今日咧我哋就係講緊毛孩喎，大家即係有冇當我哋嘅寵物咧係一個小朋友咁樣樣咧？咁我身邊呢位 Maggie 咧，其實咧佢就真係好有愛心嘅，認識佢好多年啦。咁咧佢真係可以係真係好有愛心地咧，係將一啲毛孩咧係湊得好好啦。咁咧由一個真係業餘嘅養寵物嘅人咧，變為咧係一個拯救一啲流浪狗嘅組織嘅一位始創人之一啦。咁 Maggie， 不如你介紹下你自己啊？咁 Hello， 大家好，我係 Maggie， 咁就同阿 Becky 都識咗好耐，即係舊嘅銀行同事嚟嘅。咁就都好多謝 Becky 咧，今晚有個機會俾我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下我啲心得啦。咁就真係講一啲我自己過往啲嘅經歷啦，養狗同埋係一啲嘅真實嘅個案同故事。咁俾大家可以咧就希望有啲得着啦，因為有啲即係知道喺網上邊咧係有好多嘅 research 你可以睇到嘅。咁但係啲可能自己嘅個案嘅分享未必係咁即係咁細眉細眼咧，可以喺網度可以幫你揾到個答案。我喺2000年咧就開始養第一隻斑點，嗰時就唔係好識嘅，真係買嘅啫，係啦。咁係啦，咁其實咧就可以一間簡單介紹翻我啲狗狗啦。咁有7隻嘅，同時間係7隻，咁就有斑點哥哥啦，或者一路整又可以係喺度啦。咁最右邊嗰兩隻就係第一隻斑點哥哥當當，咁啊第二隻係細佬啦，波子啦，都係斑點狗嚟嘅，但係佢哋唔係同胎嘅喎，相隔3年嘅。咁然後就有兩隻黑色係啦，黑色嘅唐狗。咁啊中間黑掹掹可能睇唔到，係啦，黑色睇到 Monday 同 Sunday。咁跟住可能朋友問我，喂，咁咩叫做 Wednesday 啊、Thursday 啊、Friday and Saturday？ 一定係咁問嘅。其實嚟緊㗎啦，兩隻好似 Beagles 咁嘅混咗種嘅，咁咧就坐咗下係啦，大妹細妹，同埋咧最左邊個細細地嗰隻係叫豬仔。咁其實就6隻已經畢咗業㗎啦，剩翻最細隻豬仔。大家知唔知咩叫畢咗業啊？識㗎，狗肉都識㗎啦。係我哋呢啲，我真係唔識啊！因為佢嗰日咧，佢同我講話，佢有隻領養隻畢咗業，我仲真係以為咧點解要行畢業禮嘅咁樣，即係畢業即係往生啦，係咪啊？啲狗主即係畢業啦，去彩虹橋啦咁啊嘛。好，咁就7小福出遊大陣仗，咗大陣仗嗰陣時7隻。而家剩翻邊隻喺度啊？剩翻中間啲下低嘅豬仔，下低而家都14歲啦。即係坐低嗰隻。唔係啡啡地色嗰隻，細細地嘅嗰時覺得唔阻訂咁啊養埋啦，都係救翻嚟嘅，啲都係係啦。咁佢就少少暈咗柴犬嘅，係啦，我都唔知嘅。有一日佢帶佢出街，咦？點解隔離狗咁笑嘅豬仔嘅？即係因為我知道而家現今好多不論人或者係狗狗貓貓都好多奇怪嘅病嘅，係啦，即係好快又可能有啲5歲啊，啲朋友都5歲，冇錯3歲都有，或者係後生啲嘅都已經係一畢業先嘅。其實狗狗咧，我哋知道咧，佢即係由 BB 開始啦。咁你係其實幾多歲百年歸老係正常嘅？呢個都好難講。不過通常嚟講，當然如果譬如你護理得好啊，照顧得好啊，有一個啱嘅方法啊，同埋令到佢即係身心都健康咧，佢係亦都有機會即係個壽命係會長啲，即係玩耐啲啦，陪下你耐啲啦咁。呢個個個貓主狗主都好希望做到呢樣嘢嘅。咁亦都有多方面嘅配合啦，即係有啲嘢都唔係100%一定係嘅。咁上面嗰張相咧就係其實係浪浪嚟嘅，即係流浪狗。咁我就喺因為我2011年到啦，咁上下都唔好 exactly 我記得，咁就開始做獨立救狗義工。咁突然間可能講詳細少少。咁喺西貢咧，唔知大家有冇去過？西
深涌，行嗰度好草地好靚嘅。咁有個士多咧就係賣豆腐花嘅。我諗有啲朋友可能都去過，幾出名㗎嗰個娥姐。咁佢就一有呢啲 B 啊浪咧就會 call 我啦，喂又有啦咁樣快啲。如果唔係我就佢就即係其實係客嚟嘅啫。如果唔係我就打針打死咁啊，即係可能整死佢啦！你快啲救佢咁。咪聽咗梗係又心軟啦。咁呢張相咧就係啱啱見到啲 BB 咧就喺媽媽個即係食緊奶啦。嚇咁啊真係影到，咁就覺得係用咗呢張相去做即係我哋知道嗰個。係啊。嗰咩嘢驅使你係做呢樣嘢嘅？其實就講翻嚟都10幾年前㗎啦。咁因為我住西貢嘅，咁西貢咧就都好多流浪狗嘅。因為亦都多呢個燒烤場啦，咁啲狗狗梗係嗰度揾食，就即係都有啖食下啦。燒烤完啲人剩翻啲食物，咁我就每次有時經過咧，因為我屋企都近啲燒烤場嘅，咁就搭巴士經過，咁就見到咧就啲捉狗隊嘅，一隊 team 咁樣坐喺貨 van 嘅，係啦。咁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即係捉狗隊捉狗嘅情景啦？有冇親眼見過啦，或者聽過佢點樣捉嘅咧？睇電視，即係可能聽過啦，有個人喺度追住一個做啦，係咪有條相嚟索㗎嘛？好恐怖。咁咧就係好即係睇到好嗱，我冇睇過，好彩我冇睇過，我都冇聽過啲叫聲，但係咧我經過見到咧就攞住個圓形嗰啲索咧，一個圓形即係索頸嗰啲。咁咧就因為嗰啲索其實一勒住咧，真係咧有啲未去到個車，未翻上車咧，嗰隻狗狗已經勒死咗。咁我見到之後其實都我冇見過啦，都托賴。咁就但係我見到就覺得，即係又嚟捉狗啦咁。咁個心係好唔安樂嘅。咁同埋咧就因為嗰時我都泊低架車就轉巴士翻工嘅，朝。咁啊開始咧就見到啲狗啊，帶啲狗去揾食啦。咁我就即係覺得好想去令佢哋溫飽啦，咁我就餵佢哋嘅。一袋袋狗糧咁啊，早晚咁樣啦嚇。咁而家當然唔得啦。即係朝早就係即係以前喺銀行翻工嘅啫喎。係啊，嗰時即係你餵完佢先至翻工㗎。係啊，擺低啫嘛。咁就翻即係放工見到個袋吉咗啦，咬爛咗，食咗啦咁。咁夜晚再餵啲。咁久而久之咧就即係好想做啲嘢幫佢哋。咁於是乎咧就咁啱就同啲即係同2、3個大家都有咁嘅理念嘅朋友啦，係就開始做呢個工作。咁佢完全都係獨立嘅，冇話啲咩機構贊助啊，亦都唔係啲咩大嘅機構。咁即係幾個女仔就嗰陣時係夜晚就去擺啲 trap 喺度啦，通宵啊，又真係捉狗啊，又去開始就要捉狗。你邊捉完狗咁你要領養㗎嘛，你唔可以擺喺度㗎嘛，同埋你都要即係餵佢都唔係辦法，你都要絕育，即係個比較常。即係你哋幾個女仔膽粗粗咁樣開始就喂嚟啦，就去救狗啦。即係幾大膽喎你！呢啲係緣分嚟嘅，大膽講嗰時。真係大膽喎！因為有時落啲海溪澗啊，去啲可能啲比較蜜蜂，即係呢啲即係啲郊野啊、夜媽媽咁樣，咁啊四周圍去救去捉，咁捉完翻嚟要處理佢㗎嘛，就幫佢揾屋企咯。咁嗰時我都係喺大家可能都去過喺西貢市中心咧，即係沙北嗰度咧係好多檔嘅，我哋擺鋪啊叫做企街擺檔，係啦。咁嗰陣時就因為食環社都有時趕我哋嘅，唔準擺嘅，咁所以就我哋就不如有個朋友就搞咗個 charity 牌，就係個 Dog Savers 誰來愛我們，咁就即係 Dog Saver 嘅中文名係誰來愛我們，誰來愛我們係一個機構嚟㗎嚇，即係我主要係呢樣嘢。咁就我哋都擺個 box 喺度啦，即係希望有啲人可以即係少少捐助下，因為要同佢打針啊、絕育啊、買狗糧啊。因為嗰陣時我哋咧就係真係一條龍嘅，真係咧好多辛酸嘅。你係啊，我都覺得你膽粗粗嘅。因為嗱我哋又即係我又翻工啦，我有朋友就唔使嘅，咁就1至5就翻工，因為銀行工作都好忙，又做到好夜嘅，咁係得6日休息，但係我都一早就10點零就出去擺檔㗎啦。咁啊，至到可能夜晚。你擺檔嗰度係 fundraising 嘅係咪做？即係籌箱仔嘅啫。即係你擺個箱仔就係去籌款嘅啫。籌款係其次，因為嗰陣時應該 Facebook 嗰啲唔係咁係啦盛行㗎嘛。咁你嗰啲狗你點樣派俾人咧？嗱即係你啲狗點派啊？我哋就帶埋啲狗啦，狗 B 咧就一個欄啦，欄。係咯。即係不論幾熱，天氣30幾度幾凍，
咁咧你都要，因為你要唔盡快出咗啲狗咧，啲狗慢慢糖都打得好快嘅。係啊，咁可能去到5、6個月咧係好難被領養，係啦，因為狗 B 始終好得意啦，好 Q 啦，係啦，好惹人好。狗 B 係容易俾人領養啲嘅，但係要睇顏色喎，顏色又唔同嘅喎。咁啊男女又唔同嘅，咁即係可能晏晝都係食個包咁，又繼續㗎啦。咁即係有10隻8隻狗跟住你擺檔。係啊，我哋嗰陣時咁嘅，每個人邊個夠咧，你就負責你自己嗰啲欄嚇。哇！咁啊成手狗嘅，即係我有5、6隻，佢有3、4隻，你有5、6隻咁樣。哇！即係咯，即係好多辛酸。係啊，咁但係咁你又要去處理佢，又要幫佢閹埋，又要幫佢打埋針嘅。其實我哋係一條龍㗎，即係又要家訪啦，而家要出 Facebook 啦，嗰時都有但唔係咁盛行嘅。又要去篩選啦，做到真係好投資。咁自己屋企啲狗有病咧，係自己察覺唔到。咁所以我就做咗都係幾年嘅時間咧，就開始咧即係搞唔掂啦，係啦。出晒自己嘅狗之後咧，就可能做一啲比較唔係行動組啦，我哋叫做可能係就喺 Facebook 出下 post 啊，幫人哋可以forward 下 message 啊，都有做但係已經唔係自己落腳去捉啦，因為實在係。隨住自己嗰個即係屋企又有7隻要照顧啦，啲狗嗰陣時7少福係啦，又老啦，咁有病又唔知啦，咁加上工作都好忙啦，其實係要好多嘅時間，因為嗰時咧最記得嗰時揾銀行開會咧工作，一路開會咧一路諗下呢隻狗佢點樣出俾邊個？唔係佢養多隻好啲喎，佢又唔得，佢又退狗喎。咁你都有啲狗友㗎嘛？係咪？有，但係啲狗都怕咗我啦。因為狗友都怕咗你啊！你揾暫託嘅時候咧，其實都好辛苦嘅。暫託係啦。咁你唔負責埋暫託㗎？你夠嗰啲狗？因為我7隻。你有7隻？無能為力啦都。咁又幾個工人嚟㗎？一個啫，加埋我咪2個咯。你老公都有幫手喎？有，佢就比較少，佢就幫我即係做司機啦。因為你去家訪係幾遠粉嶺啊，周圍都去嘅只要係揾一個好家庭，咁我哋都會送咗狗過。咁你提到啦，好家庭咯嗬。咁其實究竟咧，我哋間屋裏邊啊，或者個家庭啊，點樣為之叫做好？你可以俾即係安心將你嘅小狗俾佢收養。都好問題嚟嘅其實。最主要咧，我哋都嚴謹，我哋唔係好嚴謹，有啲義工更加嚴謹。即係個個當然個標準唔同啦，但係起碼佢俾我見個地方係企企理理嘅。即係唔會話入到去你都覺得周身唔舒服啊咁樣。佢如果養開狗係最好，或者佢有養狗經驗，我哋會首選嘅。同埋佢係即係最好就係可能屋企唔會有咁快好細，即係唔會有啲好細嘅小朋友啦，或者老人家啦，呢啲未必係太適合嘅。再加上就話最好個年紀方面咧，我都有少少要求，即係佢太細，即係可能即係20歲啊，或者係男女朋友關係咧。佢哋都未穩定，係啦，未必又未穩定，即係所以分咗手連嗰隻狗都冇人要。好啊，真係有退過啦。或者佢即係結咗婚要好啲嘅，其實係結咗婚佢起碼穩定啲嘅。咁當然即係結婚都可以分開啦，但係呢個退啊，有得退㗎。養咗1歲退翻俾我。養咗1歲都退翻，真係殘忍，有冇搞錯？走啊，翻去老家。真係陰公啊！咁所以呢啲就係你做好多 follow 嘅嘢。即係唔係話出咗就算啦，咁可能要跟幾年嘅咁樣，咁同埋就佢係即係你見到佢都正正經經啦同佢傾下都有文有路，感覺好嘅。咁有啲就試養下啦，咁都可以嘅。咁當然咧，譬如你真係住間屋係住嘅時候係唔能夠有狗，譬如居屋啊公屋咧，我一定冇得考慮嘅。養戶外咧，我哋都未必考慮嘅即係佢可能即係看倉啊。睇門口啊、住花園啊嗰啲咧，其實就我哋都唔係咁理想。咁都幾困難喎！第一佢又要收養，第二你又要揀翻你轉頭，佢又要揀翻你轉頭，仲要跟進喎。因為我哋其實每救一隻狗咧係好多辛酸，係好辛苦先救一隻狗，唔想咁太過草率咧，去將呢個生命咧交咗俾一個我哋覺得而家或者唔係一個咁適合嘅領養者。所以亦都唔想自己有咩後悔啦，所以我哋揀選咧係有一定嗰個要求同埋程序。咁又唔需要話即係又要話真係查家宅啊，唔需要。但係起碼我哋知道佢都係啱嘅，或者係佢應該都會可能
我係錫狗。但係當然啦，幾年之後有好多嘅變數，我哋都唔知啦。但係起碼我哋個關係過到咧就 O K。有冇試過信錯人？都梗係有嘅。有冇一啲難忘嘅經歷？即係你覺得係即係有啲都有㗎，試過出嗰隻咧住喺佐敦道嗰個女仔，咁佢就後來發覺佢係有少少即係精神嘅狀態嚟嘅，咁佢設法咧去攞翻隻狗翻嚟。我哋記得佢係中秋節，你點知佢仲會搞到我上差館添。哦，係啊，點嘅情況？你點知道佢係精神？佢成日 WhatsApp 我咧講埋啲無厘頭嘅嘢嘅，咁咧就有啲古怪嘅。開頭就冇嘅。係啦，有啲古怪嘅，咁我哋跟進，我哋唔可以俾咗就算啦嘛。咁就開始覺得有啲問題，咁啊再上佢嘅時候咧就發覺即係屋企烏哩單刀嗰陣時咪咁喎，成屋垃圾咁樣嘅，咁咧就啲狗狗喺度，即係嗰時出咗俾佢啦，即係屋度屙咧，咁佢又唔執拾啊，咁即係又怪咯，咁所以就設法咧就用一個即係其實咪幾個方法咧就攞翻隻狗翻嚟嘅，但係都成功攞到出咗個另一個好嘅人家。哦，都仲有好多㗎，如果大家有興趣聽下呢故真係可以第時有 topic 再同大家可以 share 下。好啊，咁嗱都想問下咧，因為今日咧其實我哋都有啲朋友咧，佢哋包括佢哋係養小狗啦，咁好似你話齋咧，其實有啲都係新手嚟嘅，咁就好似有啲係當佢公仔啦，有啲當佢玩具啦，嚇。有啲又真係當佢人仔啦，咁我好想請教下你咧，即係其實唔同嘅階段咧，有啲乜嘢譬如飲食方面啊，或者有啲咩要特別留意咧？即係嗱，我哋有啲新手係可能佢細個就養隻狗仔啦，咁你知道啦，講緊10幾年咧，咁如果我係小嘅時候又冇好好照顧佢，其實佢都唔會係一隻好健康嘅狗啦。咁我想睇下有冇啲心得咧，可以同我哋啲係啦，無鞋嘅主人分享下嘅。咁就唔講得嘅，即係少少分享啦。咁 BB 咧係要好有耐性嘅，即係你要對佢嘅耐性咧係忍耐啊、愛啦，係要高好多嘅，因為佢細啊嘛，咪佢周圍咬嘢啊，可能又周圍大小便啊、咬鞋最多㗎啦。咬鞋，唔知啲咁中意咬鞋嘅。蹬腳啊，即係嗰啲咁手袋咁係啦，手袋啊，即係咩都咬嗰時，我狗狗啊，成條方巾啊，波子啊吞咗落肚都唔知，咬翻出嚟，哇！咩成條方巾，同埋佢哋中意食石頭喎，佢哋唔係肚餓嘅喎，食石頭乜嘢技巧咪食咯，唔識㗎嘛，即係冇聽過。咁所以你就要即係你要真係要教嘅，BB要教嘅。咁啲禮儀上啦，譬如話係。佢有時可能又要，譬如啲朋友嚟到，佢又會咬下啲腳啊，可能又撲下佢啊，咁咧就有時又會亂咁吠啦，即係呢啲係真係需要去用你嘅方法，即係當然正確方法去 train 下佢。咁同埋就食物方面都好緊要啦，因為 BB 咧個蛋白質都好即係需要好多嘅。其實係老狗都需要嘅。咁但係咧就因為 BB 都係最好就少食多餐啦。即係我嗰時都會分可能一日3至4餐，咁當然都我都冇咁多時間嘅，咁你咪翻工一次，放工立即餵佢一次。你咪長糧佢嘅。嗱呢樣嘢，係啦，我就絕對唔贊成。係啦，即係好多人都會嘅嚇，就係擺喺度你擺喺度，係啦，你食啦，係啦，或者擺長糧嘅即係水啊，又係咁樣。係啊。咁呢樣嘢我就唔好建議嘅。嗱，如果你真係冇時間咧，你朝頭早餵咗先，放工再餵多次，臨瞓即係當然唔好夜啦，佢啲難消化。餵多次，咁擺長糧有啲咩？我覺得唔係咁好嘅咧，因為佢習慣喺度食係咁，唔食又係咁，即係佢可能狗都識㗎嘛。我係咪都有得食嘅？行下先啦，周圍又睇下先啦咁。同埋你擺長糧咧，有個唔好處，佢有即係會有細菌嘅其實。烏蠅係啦，就算烏蠅咧，譬如你如果你係乾糧都好啦，可能佢啲口水濕過，其實都唔係咁好咯，實會有菌㗎嘛。如果真係又曳曳又唔係好食嘅，又喺度百厭嘅，拎開佢，或者收埋佢，等佢緊張下先，再放翻。咁務求係佢食晒你先至，即係下一餐咯，就唔好話擺喺度。水都係㗎，水咧有啲狗主可能佢嘅狗細咧，中意揾啲樽仔入個管嗰啲咧，係嘛？即係佢唔係咁多水嘅啫，可能細卷嗰啲。但其實就我覺得嗰啲都唔係好，即
即係好似水咧兔仔嗰啲。係啦，水係飲好多，即係狗飲好多水嘅其實，因為佢哋飲得水嘅份量唔足咧，對佢腎係有好大嘅影響。咁再加上呢水咧就有啲即係細未飲晒嘅，咁如果再侵咧，咁咪有啲污糟噶嘛。哦，即係建議就係真係乾淨，或者佢見到個兜嘢污糟啦，你快啲換咗佢。水其實好緊要。狗咧就一日飲幾多水叫正常？咁我就冇得係咯狗，但係都真係佢個 size 去定啦。嗯咁但係當然突然間發覺，咦佢點解呢排飲水都多咗嘅，或者好似好唔正常，好似飲極都咁頸渴咧，咁你都留意下佢健康。係啦，咁有啲可能腎臟出咗問題都唔定。尤其是貓貓都好容易有腎病。係啊，貓狗都係。好多嘅，狗都年紀大咗開始都會有。係啦，啲人同我講，佢係話食乾糧咧，即係有可能唔夠水分，就係好容易會造成佢個腎有事。嗱乾糧咧，我養七小福咧，因為嗰時都多狗啦，你知都即係時間，即係乾糧最方便嘅快捷，咁咧就食乾糧大嘅嗰啲狗，咁到而家剩翻豬仔啦，即係中間我都有餵啲可能啲雞肉啊，烚啲雞肉啊，紅蘿蔔啊、菜心啊都有，咁始終我自己係傾向係比較天然啲嘅，咁我就中意而家執翻個豬仔一隻咧就簡單啲啦，咁我就開始俾鮮食佢食嘅，係啦，咁鮮食咧其實就鮮食即係點啊？即係人食嘅食物，唔係乾嘅狗糧，係啦。咁呢個對貓狗我覺得係好嘅，始終你乾糧其實好多防腐啦，佢話嘅天然咧，其實入邊都好多啲化學嘢嘅，仲好似好多味精添，係啦，味精啊、防腐啊、鹽啊嗰啲咁樣，同埋你擺咁耐，你即係一定唔新鮮啦，係咪？咁如果乾糧嚟講咧，其實咧就大家有時都要留意下啦，即係都順帶講下。咁我知道好多狗主貓主咧都係為啲比較，譬如乾糧天然啦，同埋係即係比較貴價啲嘅。咁佢啲係質地係好啲，即係嗰啲質素好啲。但我啲狗唔食，唔食啊？我隻狗唔食人食嘢係嘛？中意？係啊，中意食人食嘅嘢。O K 㗎，其實人食嘅嘢，但係你睇食啲咩啦？當然都要個材料係點樣啦。咁有啲狗糧咧，佢其實係可能200零300蚊一大包，可能15至20 kg 嗰啲。咁大家留意下喎，佢入邊嘅成分咧，呢係我以前咧睇書嗰陣時冇咁多資訊啊嘛，即係而家 Google 乜都可以 search 到好多養狗養貓嘅訓練啊嘅資訊，嗰陣時就冇咁多，我真係睇書買書翻嚟睇。咁佢含有一啲叫 BHA 或者 BHT。咁咧 BHA 同埋 BHT 咧，佢其實係一個抗氧化劑。但係佢唔係天然嘅，佢係人工合成，係會致癌嘅。你可以人工會致癌嘅。咁我哋整落去做乜鬼？係啦，致癌嘅，平啊嘛，因為平啊。咁仲有啲咧，抗氧化劑，佢係愛嚟人造人工，唔係天然。天然嗰啲藍莓啊，或者啲生果咪有啲抗氧化劑，佢人工咪即係啲化學成分得嚟咧，亦都係會致癌。大家都可以上 search 下嘅。咁另外咧就有一隻係你就會見到有隻叫 byproducts。咩 byproducts 咧？譬如meat byproduct 啦 ，chicken byproduct 啦。byproduct 咧係即係農業嘅副產品。咁農業副產品咧，譬如 chicken byproduct，佢唔係真係雞肉嚟嘅，佢嗰啲係一啲可能雞嘅內臟啦，骨啊毛啊，或者啲脾臟、腎臟，甚至乎係糞便咁樣 mix with。你見到呢啲 byproduct 農業副產品，唔係好嘢嚟嘅，千祈唔好買。我都發覺咧有一個比較出名嘅咩字牌，咩字頭嘅？可以唔可以講 H 字？H 字頭嘅餅乾咧都有呢隻入邊嘅成分係有 byproduct，所以大家無論買人嘅乾糧又好，買啲咩零食都好咧，真係望下佢成分。OK。因為啲人咧食嘢都係啊，鈉質有幾多啊，脂肪幾多一樣。即係我唔識喎呢啲，真係 byproduct 以為就係好嘢嚟嘅添。哇！真係。係啊，千祈唔好買，我哋真係呢個係好，一定要好小心。係啦，至咧甩咗隻牙。你上網都好難揾到呢啲雞肉咧，凍咗咧，佢好硬嘅。係啊。係啦，咁你如果啲切碎，梗係更加好啦。但係切細粒咧，佢即係佢好快會硬㗎。係啊。你一定要加少少水，再切碎啲。會咁有啲剪。係啦，剪碎。你就算剪一嚿嚿咧，有機會都會硬嘅。
係啊，尤其是可能啲消化唔到。時間嘅關係啦，你可能朝頭早蒸定夜晚又翻蒸嗰啲，咁其實狗係好難消化嘅。係啊，咁我都見過有啲狗咧點咧，佢成條雞柳俾佢食，唔切啦，一條成一條，佢狗又心急又緊張，開心，照都好似成條都食一條，就再俾多條，再俾多條，連續俾咗3條，佢啲雞已經凍咗雞柳，嗰隻狗就頂唔順個胃，嘔翻晒出嚟，係佢消化唔到，所以雞咧就大家都真係都要小心啦嚇。咁譬如有時啲狗主要中意俾啲飯啊撈少少都 OK 嘅，啲飯好黏嘅，又要加少少水，咁咪又安全啦，你又食得放心啦，見到佢，即係呢啲都係比較細微啲嘅。請問豆腐啱唔啱狗食？豆腐食到可以食，好喎嗬，啲狗糧高少菜心可以，次都係咁。咁有時我仲會有啲夏天咧，因為我要俾湯水啲狗狗飲。咩湯水好啊？請問夏天咧最好啦，冬瓜薏米水。真係狗都可以飲㗎，我啲狗中意飲㗎。哦，冬瓜薏米水是綠豆水，因為狗糧食得多其實幾熱氣，係啊，佢控啊嘛。你又俾少少綠豆水煲下，又或者咧綠豆水草啊，係啦，隨你喜歡。綠豆沙定綠豆水？綠豆水一樣啫，綠豆沙變沙。咁羅漢果都得喎，前日嗰啲狗先飲完，阿豬仔羅漢果西洋菜湯，哇幾斤就得㗎啦。即係同人一樣。我有俾少湯啲狗飲。你避免一啲肥膩啊，一啲藥材湯啊，咁啊梗係唔得啦。啲清潤嘅瓜湯啊、冬瓜湯啊、薏米水啊、羅漢果啊，OK 嘅。西洋西洋你又唔好俾啲當歸啊嗰啲啊，補得仲。嗰啲咩鹿茸嗰啲梗係唔得啦。但係我試過一次咧，我唔識喎。嗰陣時仲養4小福嗰陣時，未到7小福，我就煲咩懶醒喎，煲金銀花白菊花。會點㗎？中毒。哦。咁尤其是零食啦，零食我覺得即係其實係越少食零食係越健康。哦。係啦。咁當然啦，好似人咁食下薯片啊，耐唔耐食啲朱古力啊，你開心啲。咁有啲乜嘢零食你覺得係可以即係俾少？我就會俾啲餅咯，即係嗱嗰啲咩煙肉啊，嗰啲真係要睇清楚咩香腸啊，又或者係嗰啲麥條咧，好中意人麥條咧，睇知道染色啦。係咯。呢啲真係啲狗唔中意。唔係咯，嗰啲唔係麥條嚟㗎，根嗰啲唔知係咩嚟塑嘅，膠係啊。大家買零食之前咧，真係買啲比較質量好啲嘅，睇下佢成分係乜嘢。有啲佢係冇包裝啊，一個袋嗰啲就建議大家都其實大部分好多都係咁嘅喎。係啦，咁有啲可能即係我就買咗啲風乾機咧，切咗啲雞，即係最好啦。哦，咁正啦，係啦，風乾有啲朋友都會自己整用。好。咁但係又嗰啲都要密封得好啲啦。有真空袋嘅，係啦，有變嘅會。哦，雞肉啊。咁即係風乾，即係好似當餅乾咁樣俾佢食啫，係咪咁啊？係零食，即係啲比較雞柳啊。係啦，嗱啲有機嗰啲嘅，幾正冇發片都得啱嘅。嘅。因為當你養佢嘅時候，你都希望健健康康啦，係咪？即係佢健康時你又開心，係咪？佢有病你又擔心，一樣。咁好，咁頭先我哋講緊細狗到成犬啦嚇，咁好啦，開始幾多歲到？你開始當佢係老狗咁樣咧？即係已經係叫 age，即係譬如人咁樣，你去到。其實係即係佢個同埋食物啊上面有冇啲要改變嘅地方？睇下佢嗰個品種啊，大家知。細狗咧就襟嗰個關節各方面係真係襟關節，因為大狗咧，譬如嗰啲聖班納啊，或者係嗰啲大笨狗啊，嗰啲狼狗咧，其實佢去到6、7歲都開始係老㗎啦，開始進入呢個老嘅狀態。因為我哋斑點咁11歲都仲跳跳紮嘅。細狗咧，佢因為可能佢個入邊嘅負荷重，係啦，咁佢係無論關節啊，或者佢入邊嘅內臟嗰啲咧，其實都係好啲嘅。大狗就出睇唔同嘅品種咯。咁正常，如果普通可能13、15 kg 嗰啲狗咧，大概都係即係8歲、9歲都步入開始老年㗎啦。5、6歲都仲係中年嘅，係啦。咁樣即係嗰啲食物方面，食物嗰啲特別調整。嗱，其實咧就都要嘅，老狗亦都係啦，即係容易消化嘅食物。譬如開始老啦，你真係俾慣狗糧嘅，咪浸一浸佢咯，嚇，
浸一浸軟佢咯，浸等佢消化好啲。因為啲牙咬唔到嘛，係咪㗎？浸腍啲咯，都未必一定嘅，一啲啲嘅都係啦。咁如果你同佢經常刷下牙嘅咪好啲咯。有㗎，有刷牙啊、洗牙嗰啲咁咯嚇。哦。咁但係有時未必可以，即係狗鼻都嚟刷啦，唔係中意。係。咁就消化好啲嘅，咁同埋亦都係即係我都建議咧，都係可以俾啲濕片紋俾狗狗食嘅。係啦，係啊。係啦。咁講呢邊我要買下廣告先啦嗬，因為我隻狗咧就係呢隻魚油嘅代言狗嚟嘅。代言狗。係啦，因為呢隻咧其實係 New Skin Finance 嘅深海富活魚油啦。咁我咧就係因為我自己係養貓啦，又養狗啦。咁的而且確咧。呢一隻魚油咧，因為佢係好靚嘅 marine omega 係 omega 3啦，同埋有卵磷脂啦。咁當時咧，我嘅營養師嘅老師啦，咁佢就同我講咧，就係其實我話嗰度啲狗狗嗰啲都有一啲魚油噶嘛。咁呢隻同嗰隻又有啲咩分別咧？咁佢啲魚油咧，佢會剔除晒所有天然魚裏邊嘅所有嘅毒性嘅。咁因為原來咧魚油咧，佢都好多時都會係喺深海嗰度提煉佢啲魚油啦。咁深海魚咧就好多時咧係會有二噁英啦，會有一啲重金屬啦。咁呢一隻咧係消費者委員會啦，同埋好多都係證實咗佢係剔除咗呢一啲有害嘅成分。咁正如頭先阿 Maggie 所講啦，即係其實抗氧化係好嘢嚟㗎嘛。咁但係呢一隻就係佢喺食物萃取咯。咁咁所以當時咧，我就開始咧第一次我當時有隻史納沙嘅史納沙咧，大家都知道咧，佢哋啲皮膚咧係超敏感嘅喎，係啦。咁尤其是我嗰隻咧，就係佢食乜嘢咧，佢都敏感嘅。佢食到羊肉啊，好似食到好清，佢先至唔起嗰啲 rash。咁佢當時咧，我睇咗好多醫生啦。嗰陣時嗰隻狗已經7歲到，佢開始紊亂啦。咁起咗一啲好多嘅皮膚病啦、斑點啦，同埋會發臭啊個身。咁亦都醫咗好多啦。咁即係醫極都冇辦法斷尾。咁當時咧，我第一次俾佢食。咁我話：呢隻咁好啊！咁阿 Mindy 話：你應該俾隻狗食啊！我好啊！咁好彩咧，即係我隻狗咧嗰陣時咧就係好中意即係咬佢當零食啊嗱，呢隻就當零食㗎啦。咁佢就一食落去就咬，一個月啫，真係一個月啫。即係咧，佢係冇晒嗰啲臭味啦，同埋咧嗰啲係因為。嗰啲史納沙咧，佢剷咗毛咧，你會睇到佢啲裏邊嗰啲皮膚嘅，本來就起晒黑斑㗎嘛，係冇晒。咁所以自此咧，咁我之後咧就有養貓啦，養狗啦。因為其實呢一隻魚油咧，我就當佢萬能㗎啦。點解咧？因為佢係會消除關節裏邊嘅炎症，同埋身體裏邊嘅炎症，並且咧對佢嘅血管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咁我建議過好多我自己嘅狗友啦，因為咧我唔係獸醫啦，但係好多時我就發覺咧，原來動物咧都係好多炎症喺裏邊嘅，即係其實同人一樣嘅啫。你好多時癌症開始都係炎症開始。咁我試過有另外隻貓嘅 case 咧，就係因為我有2隻折耳貓嘅，係啦。咁大家都知道折耳貓咧係好難養嘅，因為佢個基因根本就係有問題嘅，就所以咧佢會關節啦同埋個心臟咧都係特別容易有事嘅。咁小白就係心漏病嘅，即係個心有雜聲嘅。咁我咧就自細咧就係佢哋細貓嘅時候咧就1個禮拜俾1粒至2粒俾佢食啦。咁貓咧就係難搞啲嘅，狗咧佢可以當零食嘅。貓咧就真係咧，我要係即係喺佢個嘴罅嗰度咧擠俾嗰隻小白係心漏病啦。咁我去睇醫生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佢個醫生就話俾我聽，你係佢話無論你俾咩佢食咧，你係照顧得佢好好嘅。
因為咧佢冇病發。咁另外一隻就係 Oscar 就係關節有事啦。咁關節咧有事，你知道咧佢會趌下又跳唔到啊，痛啊！嗰陣時老貓啊嘛。咁嗰陣時我仔就話你 insist 叫我帶去獸醫度啦。咁我話其實獸醫我都知道佢應該用咩方法㗎啦。咁我話你俾1個星期我就日日咧早晚咁樣餵佢食，跟住1個禮拜之後行得就跳得走得。咁所以咧即係好似同意阿 Maggie 所講，其實我哋嘅毛孩咧對於去食補充品咧，我更加覺得咧 Minnie 成日提我嘅，佢話supplement 啊補充品咧，其實我哋喺香港都少監管㗎啦。但係佢話更加應該監管嘅就係，因為呢啲都係我哋人又好啦，狗又好咧，都係天天食嘅。咁佢話，如果你啲狗仔係咁細，佢係食咗一啲有毒嘅成分，或者好似頭先你所講有害成分，其實佢係 digest 唔到㗎。咁但係往往咧製造商嘅時候咧，有啲人咧會覺得，喂，嗰隻俾狗食㗎，嗰隻俾狗食嘅魚油啊咁樣。咁其實即係我可以話俾你聽。俾狗食嘅魚油係一定係比人食嘅魚油係次幾級嘅，因為唔會有監控。咁但係佢可能咧個成分通常咧就係做到細粒啲啦，即係等到咧啲狗仔咧咁樣可以容易食啲啦，或者佢嗰佢嗰份量啊係可以俾細狗去食到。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咧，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係你唔俾廣告我都係會同你講㗎，就係咧，當你去接觸 Familus 嘅魚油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自己調節翻嗰隻小狗嘅份量咯。即係如果好似我隻Woody 翻嚟嘅時候係得幾個月嘅，咁我咪係1個禮拜俾佢食1粒咯。咁如果老狗隨住年紀大咧，咁就會多食一啲咯。咁我知道咧，我哋有啲伙伴咧，有啲咧係會俾我哋嘅蟲草啦。蟲草俾啲狗食啦，仲有靈芝啦、綠茶。咁我成日都話揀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問下你嘅介紹人啦嚇。點解我哋即係我哋會俾我哋一啲狗係食我哋食緊嘅補充品咧？係因為咧係會剔除咗一啲所有嘅有害嘅物質。咁好似 Rita 嗰日同我講到洋葱素係嘛？狗係唔食得洋葱嘅？係咪啊？係咪啊？咁咧，因為咧，我哋個拍檔咧就係上次佢狗咧就有事啦，即係個腎有事啊，其實係腎有事，就要打到皮下水㗎。咁咧呢個好愛狗嘅主人咧，佢就即係排除萬難咁樣咧，佢將我哋補充品咧就逐 part 咁餵俾小狗食咯。哇！而家係由打皮下水嘅一隻小狗，而家咧〜係咧眼仔精精啦，行得走得食得啦。咁我哋就好感動，就係話其實我哋有一隻U-Span 嘅裏面嘅成分係有洋葱素喺裏邊。但係我哋嘅洋葱素點解俾小狗可以食到，而且佢冇事咧？其實咧 U-Skin 就係好好噶啦。佢所有裏邊嘅，如果係對於生物、對於食物嘅有害嘅成分咧，佢都會剔走埋。咁所以咧揀補充品咧就真係要，即係我覺得係要小心，因為小狗係佢唔會識得講嘢㗎。咁有啲即係而家廣告商成日都話咩首飾箱啊，係嘛？係咪？你知唔知有個首飾箱？佢其實佢出好多嘅。咁但係我哋成日都講廣告就係廣告咯，係啦。即係但係我就會信科學嘅科研。咁所以到老狗啦，我哋又要你隻狗有冇食補充品啊？有嘅，一定有。等於人咧，你要食可能維他命 C 啊，或者啲佢哋食泵會唔會好啲咧？即係骨啊 joint 嗰啲。係啊。要㗎，其實狗一定要。係啊。眼睛啦，即係譬如可能葉黃素嗰啲啦。係啊。因為白內障啊嘛。係。joint 即係關節啦，同埋係心臟啦，即係呢啲係比較緊要。因為譬如好似講翻我隻斑點咧，嗰時又唔識啦，15歲佢就畢業嘅，咁大概
14歲到定13歲啦，係突然之間發覺，咦，點解睇唔到嘢嘅咁？哦，係啦，咁因為白內障唔係一朝一日即係有白內障啊嘛，佢個晶體慢慢會退化，係可能係一啲時間，但係竟然咧，因為我又搞出邊啲哦，係冇留意到啊，係忽略咗佢。佢好似有少少白色㗎，係啦，淨係一塊嘅係啊，慢慢咁樣白，即係又可能好朦朦地，再朦啲，再朦啲，跟住完全睇唔到啦。咁其實而家都係有可以幫狗狗做白內障手術嘅，我知但係又貴啦，好貴啊！即係之前預防定嘅，或者等佢可以延長嘅時間咧，其實係好需要咯。係啊，係啊，坊間都有啲滴幫狗狗滴眼藥水嘅，延長佢嗰個晶體嗰個退化。咁亦都可能食一啲嘅濕皮紋，令到佢眼咧可以精靈啲啦，係啦，因為狗睇唔到都會慘。慘！我哋咧有個神醫嗬，即係神醫嚟嘅佢，即係佢係中國一個好出名嘅係佢係醫一啲國家級嘅獸醫嚟嘅，不過佢落咗嚟香港就冇再掛牌，咁好多時我哋請教佢嘅，咁咧真係好犀利㗎，真係好犀利，即係因為咧，我哋去見佢嘅時候，其實佢唔需要咧，好似我哋而家帶我哋狗狗，譬如你帶狗狗去睇醫生啦，你嗰隻幾多歲啊？10歲啊，10歲唔該 X 光抽血驗尿，咩都唔講，但係佢咧係摸嘅啫，係聽嘅啫，就可以驗證㗎啦。咁所以咧，佢已經好老㗎啦，但係我哋咧咁久都要請教佢嘅。咁嗰次我就請教佢啦，就係因為咧，你見到啲 poodle 咧，好多時好快就白色㗎啦，細狗。咁我就話：喂，呢種狗係咪好多時會有白內障？佢話：呢啲唔係叫白內障。佢話：真係㗎。佢俾咗個名我，佢俾埋本書我睇㗎。呢啲係角膜炎，係啦。佢話係因為你哋冇去照顧佢炎症，佢先生一個膜，即係唔係好似我哋人類咁樣咧係白內障嘅。咁跟住我就更加乖地俾呢個魚油丸去食，佢話都可以嘅，因為你譬如你話即係佢唔係好似話係我哋人白內障喺裏邊出嚟嘅，佢話嗰塊角膜炎咧係外邊嘅炎症形成嘅咁咯，咁所以即係都學好多嘢啊！我成日覺得咧，即係我哋大家咧照顧狗仔咧，或者係貓仔都好啦。咁有時即係我哋買翻嚟嘅時候咧，就覺得佢好得意啦嗬。但係咧，原來佢一路大嘅時候咧，都有好多要照顧嘅。咁我想問下咧，嗱，其實咧頭先我講食啦 ，OK，咁我哋成日講小狗健康同人嘅健康一樣啦，都要去身心靈健康嘅，係咪？咁我都會見到有啲狗咧係好猛震啊，或者佢係你唔明白佢做咩，即係好似即係唔識得去同佢去傾偈。咁我好想請教下你嗱，你照顧咁多大狗細狗，又有初嚟嘅，又有俾人遺棄嘅，即係其實都有好多即係心得咧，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點樣可以令狗，即係你點樣同佢溝通到啦，或者係點樣可以令隻狗會安心啲咧？可唔可以講？嗱，其實咧身心健康啦，係咪？照顧咗身體之後咧，咁心靈啦。咁嗱，其實我自己覺得咧，佢係你家庭嘅成員，係咪？貓啊狗啊咁。但係咧，有啲地方咧，你真係唔好當係一個人喎。即係點解咁講咧？譬如嗰啲狗主就中意咧，就同佢着鞋啦，有冇見過啊？有啊，好慘。見到着4對鞋，咁好似行高踭鞋啦。咁出街，咁點解咧？因為佢驚污糟啦，即係地下的而且確好多細菌嘅，好污糟啊，乜嘢都有啊。咁但係狗佢個天性嘅特質係中意接觸大地啊，行草地啊，跑玩啊，碌草啊，碌沙啊咁。即係個狗主覺得佢真係好污糟啊，接受唔到啊，咁咪着對鞋。又例如咧，佢就有啲可能有幾隻細狗，因為我西貢見好多㗎。有幾隻細狗可能係啲北京仔啊，咁一架車就裝晒3隻4隻咁啊，狗主又方便啦，唔使拖佢哋行啦。咁但係嗰啲狗又唔係老喎，睇個樣又得後生，又唔係時有病。咁但係又唔俾佢落地行咁樣，又諗住自己方便啊乾淨。咁呢啲咪就係。即係冇咗佢嗰個狗嘅特質啦、特性啦，又或者有啲係中意咧，我都見過嘅咯喎，
抱住個 B B 睇到個 B B，係我一斤斤飯俾佢食。嗱，佢唔有病呢啲係講係正常嘅，正常或者係啱先。咁自己食啦，係咪？嗯或者自己去喐動下啦咁。咁呢啲就係你要分清楚狗同人有呢個分別。縱使真係佢係好似我哋啲毛孩啊，好似真係小朋友啊，或者屋企有一個重要嘅成員咁樣啦。咁有啲狗主咧就可能就自己去行山，我諗大家聽過多呢啲新聞。大熱天時酷熱天氣警告36、7度，佢又要隻狗陪佢去行山，結果點樣啊？好多都中暑啦，係啦，真係一中暑就好難救得翻㗎。咁大家都留意下喎，游水咧都會中暑㗎喎。我西貢都見過喎，諗住游水，大熱天時梗係涼快啦，其實都唔係嘅，因為嗰個猛嘅陽光曬啲水度咧，就算個水即係個狗喺度游緊水咧，都試過有個見到個 case 都救唔翻，中暑啊！游緊水中暑，佢上咗岸咧就已經暈低咗啦，已經係啦，即係呢啲大家都要知道咯。咁另外咧就我都覺得因為狗亦都有佢情緒啦，自己情緒啊有壓力㗎嘛，咁所以咧就真係咩咧？喂，好多㗎，譬如可能主人唔喺屋企啊，或者咧可能喺屋企啊，佢啲狗伴啊，或者即係入離去啦，即係我最近嘅交伴離去佢就佢會有壓力。佢都知㗎嘛，有啲都知㗎嘛，有啲未咁快慣啦。咁所以狗狗有一個正常嘅社交生活，同埋咧去放狗係絕對贊成。我都唔贊成啲狗友啊，你屋企好大啦，我有花園，唔使放狗㗎啦，屋企夠晒佢走啦。咁你試問下你自己有咁多娛樂，係咪有咁多？又係北上啊，突然間有可能去睇戲啊，有咁多即係資訊啊，但係你嘅寵物係冇嘅，佢可能淨係渴望每日帶佢出街，佢係好極度開心。我狗狗哇，開心到周圍跳啊！一放狗時間咧，就喺個屋度周圍跳，你食晒味，咁你咪開心咯，係啦。咁當然啲狗咧，佢性格亦都係唔中意放狗，唔中意行我哋豬仔啊，唔中意出街㗎，宅男嚟嘅。係啊，見人又驚，見狗又驚，見車又驚。咁但係佢去到啲冇人冇車嘅地方咧，佢就好自在。咁咪帶佢去一啲即係行山徑嗰啲咯，屋企附近都有。即係你未知道佢嘅性格，從而你睇下點樣令到佢開心。但係放狗呢都係必然嘅，係啦。佢要運動，老狗都需要適當嘅運動嘅。咁就其實相對溝通啊。我想問下，係咪真係同你傾偈佢識聽嘅咧？嗱，其實狗咧就我覺得咧未必識聽你講嘢嘅。真係。不過咧，佢識聽我哋講嘢嘅喎。簡單嗰啲佢識聽。我個印容講佢是非，佢即刻就鬧佢㗎。有佢個名㗎嘛，聽到佢個名。係咯，真係會㗎。其實咧，狗狗係從你嘅語氣啊、聲線啊、你嘅動作咧，就去理解你講乜嘢啊、主人咁。係啊。咁你簡單有句味錯或者嗰啲，咁嗰啲係識聽。咁太複雜嗰啲，佢真係始終都唔識嘅。所以我即係點解佢個心靈健康，屋企人都好緊要喎。舉個例子，屋企人咧就好和諧嘅，成日都開心嘅，隻狗都開心啦。譬如可能成日都有嗌霎啊。或者有即係家嘈屋閉啊，大聲啲咁樣。咁隻狗又佢會處於一個好緊張嘅狀態，咁佢點會健康咧？係咪？佢會唔會同我哋一樣學到我哋咁樣咁緊張？會㗎，你令佢嘅情緒都有影響㗎。我隻狗會越嚟越惡咁，唔知點解。咁你咪錫佢多啲咯，陪佢多啲咯，溫柔啲啦，溫柔啲咧。咁有時譬如我老公咧，有時即係大聲啲講嘢，我就喺度驚㗎啦，以為隻狗啊，係啊，咁啊好驚就。望下佢定晒眼咁樣，你知佢驚。所以屋企個環境啊，啲主人屋企人嘅情緒啊，對啲動物即係等於小朋友都有好大嘅影響，同埋都幾深遠嘅影響。呢個好似幾大喎，我覺得，即係屋企人嗰個氣氛係呢個都好大影響嘅。即係你自細咁屋企人成日嗌交咁樣，即係啲細路仔都驚啦，係咪？你點會得一個開心、健康成長嘅環境啫？變咗就都係好深遠嘅影響。會唔會亂咁咬人㗎？如果咁樣，即係咧，我哋有時會聽到咧，有啲小狗會即係會 attack，有機會，會佢驚啊嘛，係啊，佢驚佢有啲恐懼啊嘛。咁但係呢啲亦都睇下佢之前 DNA 係點啦，或者佢係咩品種啦，係啦。因為我相信啲狗亦都唔會無啦啦走去攻擊人嘅，梗係有啲嘢激發到佢咁樣。
或者佢要保護自己啦，即係亦都好多唔同嘅因素啦。呢方面就真係可能請教專家，哦，係啦，安家有啲咩專家？都有嘅，有心理輔導㗎，仲有揾人租知識嘅呢個。呢個你唔識，你有冇見過一啲，譬如即係你知道我淨係聽到啲浪浪咧，因為好多係佢係好冇安全感㗎嘛。冇錯。即係你即係有一隻好冇安全感嘅狗，你點樣令到佢有翻對人嗰種信心咧？如果佢係你真係要領養呢隻浪浪，係啊，嗱佢你都要好多嘢注意嘅，因為佢喺郊外住開啦，係啦。咁有一個郊外可以去到一個上樓嘅地方，佢完全係兩個世界，佢要好長時間適應嘅。咁當然有啲佢 happy dog 好 friendly 嘅，咁啊容易啲搞啦。有啲可能佢真係驚驚青青嗰啲咧，你哋唔好夾硬嚟咯，即係可能佢縮埋台底咪縮埋台底咯，唔好扯佢出嚟啊。係啦，佢就會好驚嘅。呢啲一定要同佢建立一個信心，信心係來自你嘅愛啦，係啦，你嘅耐性啦。咁所以如果譬如我都建議，如果啲狗主係領養或者佢新手啦，真係需要咧放幾日假喺屋企放佢，係啦。我嗰陣放咗一個禮拜假，第一隻嗰陣時係啦，係啊。咁同埋佢單獨喺屋企咧，長時間喺屋企咧，佢都冇安全感嘅，係啦，即係10幾個鐘頭都唔見人。自己一隻孤零零咁樣，即係呢啲大家都要可能要，譬如可能你養多隻啦，或者係多啲時間陪佢啦。你放假咪多啲時間喺屋企咯，即係唔好就自己出咗去娛樂，咁隻狗就自己一個人等你翻嚟，等10幾個鐘咁樣都幾凄涼。而家咁嗰啲科技咁先進咧，有啲人就會裝嗰啲 CCTV 啦，都有啊，係啊。咁咧會發聲嘅，你可唔可以同佢咁樣傾偈？佢會唔會好啲咧？我驚佢驚咯，我比較少啲嘅，我比較少啲嘅，係啦，即係但係有啲會聽到你講嘢㗎，有反應㗎，你望下，但係見到把聲，我聽把聲唔見主人嘅，咁究竟主人佢又驚，個心嚟一嚟，咦，淨係有聲唔見主人嘅，即係門口裝你又唔係，咁佢又失望咁樣，你又咁樣諗啫，所以我都好少咁喺度嗌佢。OK。你哋都可以試下話俾我聽下你點。貓就有咯，貓我哋有個伙伴咧，佢今日應該嚟唔到啦，就係即係佢就係長期有個咁就係啦，喵喵咁樣食，望下佢咁。係啊，咁都好嘅。咁會唔會好啲啦？因為佢哋兩公婆都可能即係出咗去啊，貓啊嘛，貓佢可以自己喺屋企又唔出街嘅，咁就。即係佢哋就用呢個方法可以嘅。狗我又真係未試就得嘅，我就比較少。因為狗咧，我覺得咧佢哋好黐人㗎。狗啊係特別，即係唔同貓啊。我因為貓狗我都養過啦。即係狗對於主人嗰種 attachment 咧，即係嗰種黐纏咧，係啦，佢係有緣啊嘛，今生與你遇上。係啊，真係好有緣啦。咁但係。即係我都最近我都話，即係因為我屋企隻貓走咗啦，咁佢都真係好似有啲嗰啲叫做咩啊？分離嘅有少少傷心嘅，係啦，同埋佢係有啲 behave，即係喺行為上佢有啲唔同咗咯。咁我都唔知道點同佢溝通啊，即係話俾佢聽佢走咗。其實佢耐少少就都會慣嘅，不過呢段時間就要真係多啲去陪佢哋啦，帶佢出去 walk 下，或者出去公園行下，等佢哋都係嗰個 focus 咧係散啲，係啦，即係有得玩佢，希望佢開心啲。因為你狗狗都應該好年輕啫，年輕㗎，係啦，年輕啦，係啦，咁就即係陪伴係好緊要，好緊要。咁即係你點咗啲時間喺度陪下隻狗或者陪貓貓，佢哋會感受到咧，佢哋自然咧就會有啲心安嘅。咁Maggie咧，你都講解咗好多啦，即係起碼我哋一啲係已經有狗㗎啦。咁如果俾你即係或者俾啲乜嘢嘅意見俾一啲咧，佢未擁有嘅、準備擁有嘅心理準備咧，你應該覺得係點樣咧？嗱，呢個同我哋生個 BB 一樣啦。係啊，都有啲唔同嘅。係唔使生出嚟咩 ？BB 可以出糧啱啱。哦，係喎。狗狗就冇。嗱，其實咧就因為我自己個經歷啦，我自己嘅經驗就係，如果當你真係要決定養隻狗，不論你係即係領養梗係最好啦，可以幫到出邊嘅狼，
你係要真係要有條數要計嘅。計數意思就話你係真係你要知道個狗嘅生命嗰個時間，咁都希望佢越長越好啦，有冇病冇痛啦。咁你坐地起碼都10零年啦，或者11、12年啦當。咁我都建議咧就可能養狗嗰個年齡開始咧，你就最好可能30歲左右啦，係啦。即係點解咧？有數得計嘅，你起碼一個穩定嘅職業啦。你即係你嘅人生閲歷咧，又唔係話即係都有啲經歷啦，有少少啦嚇。咁就同埋咧就你計嗰條數咧10零年加埋差唔多，你可能到50零歲咁咪最好啦。因為如果我見有啲朋友係啦50零歲開始先開始養㗎嘛，係啊，有隻 B， 係啊，可能幾個月。好多而家嗰啲仔女咧陪唔到父母就買隻狗俾父母㗎，你唔知咩？嗱，有呢個仔都要負責。係啊，真係嘅，佢諗住咧，我陪唔到阿媽，就買隻狗嚟陪阿媽咯。有啲朋友都會咁諗。係啊。但係希望即係陪伴之餘咧，俾媽媽。咁如果真係有咩變數嘅時候咧，咁邊個照顧隻狗咧？因為隻狗可能仲係好後生啫喎，幾歲啫喎。嗱，除非嗰個仔咧話嗱，我會負責。係啦。但係佢係咪一個講字咧？係，通常都要自己都要諗一諗啦。所以就話要適合你嘅年紀，你計翻條數咧就會比較你自己冇咁辛苦啊。你冇咁吃力啊。因為當細狗就容易啲啦。大狗係咯。細狗啊當然好啲啦，有咩病痛行唔到你都抱到佢。係啊。如果係一啲可能即係如果我大年紀開始養嘅。就細狗就好過大狗啦，細狗好啲，同埋你都要睇下係幾多歲啦隻狗仔。咁因為我即係親身經歷啦，我啲其實唔係好大隻啫嘛，都係中型嘅啫。但係當佢有病嘅時候，佢行唔到咧，你要托上托落啊。你咁奀細，即係我先生都幫手，但係都有時自己都要托下㗎嘛，去下大小二便啊。你係真係你個體力係已經冇能力㗎啦。就再加上你年紀慢慢大啊，或者啲即係狗主咁你。到時佢老嗰陣時候，隻狗你又老啦，即係大家都相依為命啦咁樣。咁呢個照顧都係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再加上如果譬如啲朋友要諗住係養多一隻陪佢啦，咁冇咁悶係好嘅。所有動物咧就2隻咧係會比一隻係更加好嘅，即係狗聲狗氣啊嘛，屋企人都有可以狗咬狗骨啊，咁就玩下咁都有個伴啦。但係記住咧，第一隻同第二隻或者第2隻同第3隻之間咧。距離咧就唔好太過短啦，因為我新嘅同溫地咧就相隔半歲啫。大家都明啦，佢老啦有病啦，呢隻又嚟咯喎，啲老人家病又嚟喎，嗰陣2隻係照顧咧係直情咧係已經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嘢㗎啦，即係忙到。我以為佢哋會鬧交打交打都會嘅，即係要近得滯，即係嗰個大嘅唔讓細啊嘛。打都會嘅。咁所以最理想咧，如果係諗住養第2隻，就可能相隔2年啦。即係可能當佢老人家有老人家病嘅時候，呢隻都仲係有少少都未到老啦，係咪？咁你照顧嗰個冇咁辛苦，主人。隻狗狗又可能你會時間各方面鬆動啲。所以如果2隻有病或者兩隻開始年紀大，你照顧咧，哇！你嘅財力啦、體力啦、精力啦，真係缺一不可。咁又係。呢個都要可以計到條數。即係我少少嘅意見。我見到 Maggie 咧今日帶咗呢啲係啊，嗰啲狗狗食嗰啲呢啲出巡嘅必要咧，有啲咩要注意啊？我其實咧就好多狗主咧就會用呢類嘅狗繩嘅咁樣安全啊嘛，你一咁咪坐住條頸啦，係咪？咁佢走唔到啦。其實呢個咧我啲狗狗用話係唔得嘅。佢其實你咁樣當然係緊啦，佢又即係佢係個肌力佢唔會傷到喉嚨。佢會唔會傷到喉嚨啊？Charging 嗰啲就千祈唔好啦。但係你箍頸咧，其實都唔係咁好嘅嚇。咁但係咧，其實你當佢鬆咗嘅時候咧，你咪成日坐住佢啊嘛。一鬆咧，我有狗試過成個即係甩出嚟。係。咁又有機會俾狗擦失啦，呢個都好危險。係。即係唔係咁建議啦。咁呢一隻咧係空繩嚟嘅，空繩可能大家覺得都安全啦，係咪？呢個兩手箍住。係。咁啊背脊咧就咁樣。呢隻咧，我啲狗狗都會吐咗出嚟嘅喎。其實你整完之後咧，你咁樣整住佢得㗎，狗好叻㗎。佢唔係特登想逃走，但係佢咧開心咧向前一衝咧，佢成個頭呢度就吐咗出嚟㗎。呢個咧都係嗱啲狗驚青，特別咧就呢隻款咧都唔好用。佢空咁樣個，呢個係個
胸嗰度跟住就背脊穿住落去嗰度。咁邊啲係最穩陣？就係嗰啲我冇帶，因為狗狗要用，係嗰啲公字帶咧，公字嗰啲成個人套，即係成個背脊套住嘅，嗰啲係比較安全。係啦，或者背心嗰啲背心型。係。但係背心型咧就因為如果夏天咧好熱嘅，係啦，咁就嗰啲就會令到隻狗可能都唔係咁舒服啦，係啦，咁你留意下啦，即係嗰隻係最安全。我想問下咧，我有個朋友講咧，就話咧啲狗咧最好都俾佢攬住佢個 leash 嘅，即係唔好俾佢完全冇攬嘢。佢話咁樣會乖啲喎，係咪嘅咧？即係攬住乖啲。係啊，攬住係乖啲嘅，係啊，即係攬住呢度。講條繩，以前我隻狗都係試過。即係佢哋即係有啲係咁樣講，係咪真㗎？呢啲睇下佢性格嘅性格咧，都係即係可能佢驚佢有百厭啊，你可以捉得住佢啦。係啊。佢周圍走周圍跳，你可以扯住佢啦。咁但係都可以嘅，但係就唔好用得太緊。係咯。因為我都見過啲狗咧，係佢勒到條頸咧，佢又唔舒服，緊啲，驚佢走失。其實佢條狗個頸已經係損咗啦，真係慘。係啦，因為你自己諗下，自己如果成日長年累月俾人箍住條頸，係幾辛苦咧？嗰時亦都有獸醫亦都同我講過咧，有啲狗主中用啲 short chain 咧，扯住佢大狗，嗰啲係好傷喉嚨㗎，係獸醫親口同我講嘅。係啦，你扯住佢，咁佢成係個喉嚨都唞氣又唔順。跟住可能又棘住入邊啲肌肉咁樣，不過咧亦都有少少即係心得啦。我西貢見好多嘅，咁有啲狗主咧就即係佢覺得我隻狗跟住我唔會走失嘅，係啦，就連乜嘢食都冇身上咧，你就乜嘢都冇嘅。係啊，見到好似好有型㗎，係啊，好似好有型咁樣。其實我想講就話有時隻狗走失咧，佢唔想啦，當然係咪？佢係跟住你行啊，但係。有時人多地方啦，有意外啦，啲腳又多啦，隻狗咁細喺個地下度，你轉個彎行快半步，佢都跟唔到你隻腳喺邊度。咁就走失咗咧，你知道幾慘㗎啦。佢最慘係嗰隻狗係乜嘢性都冇嘅，你有時見到咧，想幫佢揦住隻狗咧，你都揦唔到。有一條狗繩起碼你一捉都箍住佢啦，我都捉過幾隻嘅，係啦，史納沙又有啦。咁所以就大家千祈我覺得。隻狗唔會走失嘅，係啦，唔會走失嘅，喺我腳邊行嘅。甚至乎呢啲咧，佢係帶埋過馬路都夠膽可以，繩都冇條喎。冇㗎咧，啲驚咧，突然間有巨響啊，可能咁就嚇走咗隻狗。係冇錯，係啊，因為突發嘅意外咧，冇人估計得到。因為狗繩就記得，千祈佢唔係束縛，佢係保護你隻狗，係啦，安全返屋企。因為嗱，如果係隻浪浪。曾經係咁，佢識揾下食啦。住家嗰啲養開咧，你叫佢識得揾嘢食，係好慘咯。我哋以前救狗都試過啲走失咗咧，真係都揾唔翻嘅，係啦。咁亦都嗱，亦都有個 case 真人真事啊。咁有朋友咧，佢就朋友，佢住嗰啲喺夜晚啊，放完狗，咁咧就喺屋苑嗰度咧就一條馬路嘅啫，好靜嘅，嗰時冇乜車嘅。咁個狗主咧就隻狗便完，咁啊清理完啦。嗱，佢又好放心喎，擺隻狗喺馬路邊，個對面有垃圾桶，諗住掉垃圾啫，好簡單啫。可能講緊係真係可能10秒8秒，一掉翻轉頭咧，啱啱佢個狗跟住佢喎，啱就咁啱架車出到嚟一撞，咁佢就好傷心啦，因為當場隻狗已經唔得啦。啲好你覺得以為好快啫，或者1、2秒咧，意外就發生咗咯。細路仔係啦，所以真係千萬小心。係啦。翹住隻手啊，唔好有啲你見到狗主可能好興，佢又勾住手指尾啊咁啊行㗎啦，甩咗條狗繩咧，亦都係好危險。所以身心靈嘅健康都好重要呵。咁我諗今日咧呢一集咧個時間差唔多啦，因為都咗 Maggie 好多時間啦。咁因為咧其實咧 Maggie 咧都好即係除咗即係成日都即係想所有朋友咧都可以即係視身邊嘅毛孩咧係。即係屋企人咁看待啦，咁亦都鼓勵咧好多朋友去領養一啲浪浪啦。咁你自己而家嘅 Dog Saver 咧，你都仲係運作緊㗎嘛？係咪啊？即係雖然你冇咁主動去捉狗啫，但係都係運作緊。咁我哋嘅 Facebook 有個專業嘅，咁但係其實都好特別去做一個行動方面，即係行動組啦嚇。因為都有幫手 rehab 嘅，都有嘅，有時都會幫啲朋友啊做下啲。領養狗嘅 post 啊，即係多啲渠道，希望可以
多啲人去領養，關注流浪動物、社區動物啦。嗯因為流浪動物其實係都係社區一份子，咁多啲人去關注，多啲人去提出，或者多啲人去留意咧，對啲流浪狗狗咧都係一個益處嘅。係啊，因為我上次我同你提過啦，我睇過出戲咧，好有感覺嘅，就係講緊浪浪嘅，就係咧原來佢哋如果真係冇人領養，其實佢就走㗎咯喎，俾愛護動物協會捉咗，係啊，冇人領養幾耐到嘅通常？其實可能都係4日到。 4日到，4日有啲可能甚至乎係更加快，你唔會知咯。係啊，即係所以如果大家真係去即係想去養寵物嘅時候，不妨去考慮領養，支持領養，係支持領養啦。咁就你亦都會係好想咧，就講下咧，其實即係當寵物老去嘅時候，其實可以去點樣去面對咧，或者準備咧。咁呢一個 topic 咧，我哋都好有興趣，因為有啲真係養咗好耐狗，我亦都見過好多無鞋嘅主人咧，其實佢係有抑鬱啦，即係隻狗狗離去嘅時候，即係 handle 唔到嘅。咁希望咧不久嘅將來咧，Maggie 可以下次再嚟同我哋分享，好唔好啊？咁係啊，因為真係好多嘢都唔識啊，原來即係你經歷好多嘅時候，你就會知。咁我哋亦都好想咧，大家咧即係養咗屋企嘅毛孩咧，咁亦都適當地令佢身心靈健康啦。咁即係都係家人嘅一部分啦。我頭先學到啦。OK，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多謝 Maggie，多謝。